咁今日呢，就係適逢咧呢個澳洲嘅國慶日，咁我哋又嚟到呢一區啦。呢一區就係車士活。咁例牌啦，泊低咗架車喺呢個大停車場之後呢，就經過呢條行人天橋一路穿過去啦。呢條天橋個地下呢都幾特別㗎，黐滿晒一啲賣廣告嘅貼紙。再過埋呢段路呢，就入到呢個 Mandarin Centre 㗎啦。呢度就係啦，歡迎嚟到 Mandarin Centre。咁呢間鋪頭呢係一間特賣場嚟嘅，咁佢專賣一啲名牌嘅衫，但係可能呢已經係略略過咗季，所以價錢就係平啲嘅。咁就叫做 TK Maxx 啦。咁耐唔耐呢都可以喺呢度呢執到一啲好嘢㗎。咁跟住呢，扶手電梯直上啦。咁上到嚟呢一層呢，就係 Mandarin Centre 嘅美食廣場啦。咁就即刻帶大家兜一個圈先。咁呢，喺左手邊呢間呢東西房呢嘅海南雞飯同埋我最中意嘅三文魚頭湯米粉都好好味㗎。再前邊呢一間呢，就係食韓式嘅 buffet嘅，都幾抵食㗎。跟住再有日本嘅拉麵啦，另外再隔離呢一間呢，就係賣一啲港式嘅小食啦，同埋茶餐廳食品，叫做茶仔啦。咁再前邊呢一間呢，就叫做小火鍋先生，咁係新開嘅，咁佢呢就係打邊爐，咁應該就係呢度啦。就人均25蚊呢，就任食嘅。咁再隔離有間賣泰國食品嘅啦。另外呢一間呢，就係賣一啲日式嘅咖喱飯啦，同埋日式嘅炸豬扒啦，同埋炸雞嘅咖喱飯嘅，係日本人主理㗎，但係佢價錢呢都好合理嘅。咁再行前啲呢一間係賣，應該係賣中式食品㗎啦。咁再嚟呢一度呢，就係福來門啦，係一間中式嘅酒樓嚟嘅。咁嗰啲點心呢，就每一款都係同一個價錢嘅啫。咁再隔離呢一間呢，就係食呢個港式嘅雲吞麵啊、水餃麵咁樣。咁佢嗰啲雲吞麵同水餃麵咧，真係幾好味㗎。咁大家得閒呢，有興趣可以試下啦。咁前邊呢一間就食日本便當啦。咁但係今日呢，我哋就唔係嚟呢度食嘢嘅。咁再睇睇而家右手邊呢 Mandarin Centre 呢度呢，就有一間戲院嘅。就係呢一間啦。跟住我哋穿過玻璃門呢，就行出嚟啦。咁前邊望到嗰度呢，就係車士活嘅火車同埋地鐵站。咁圍住呢個車士活站，當然有好多高樓大廈啦。
呢啲高樓大廈呢嘅樓價都唔平㗎，因為車士活呢真係一笪呢幾方便嘅地方。咁我哋穿過嚟呢度呢，就叫做 Chatswood 嘅 Interchange 啦。咁右手邊嗰度呢，就係紅十字會捐血站嚟嘅。咁望過對面呢，就係呢個車士活站啦。咁上邊呢，就係車士活 Interchange 嘅美食廣場。我哋今日去食嘢嘅地方呢，距離個停車場都有一段路程㗎。我哋再搭扶手電梯向上行啦。咁上到呢一層呢，淨係喺左手邊外圍呢已經見到一啲餐廳啦。好似呢一間 Graham 呢，就係食一啲日本嘅梳芙梨 pancake 嘅，跟住隔離里弄呢，就係食上海菜。咁我哋又轉入嚟呢度睇睇啦。咁呢個 Interchange 呢都有幾多餐廳嘅，咁佢個定位呢就同 Mandarin Centre 就有啲唔同，佢嗰啲餐廳呢就相對比較高檔一啲嘅。咁前面呢一間呢，就係阿摩或者叫阿嫲。另外呢，左手邊就有大堂嘅拉麵啦。咁我哋一陣呢，其實就會去呢間阿摩嗰度食嘢嘅，或者叫做阿嫲啦。咁右手邊嗰間呢，就係食辣嘅酸菜魚。咁而家見到呢個就係大堂拉麵啦。咁再前邊嗰間呢，左手邊嗰間叫做小歡喜，個名都幾得意噶。咁佢就係食咧呢個麻辣燙嘅。咁右手邊呢一間呢，就食拉麵嘅。就係一風堂啦。咁再前面見到呢一間呢，就係石鍋先生啦。咁佢喺悉尼有好多分店㗎，喺 Parramatta 啊同埋喺伊士活都有。跟住呢間馬記呢，就係食馬來西亞食品嘅。再前邊呢一間就係韓式嘅 BBQ。咁石鍋先生呢，因為生意太好啦，所以見到右手邊嗰度呢，就 set 咗一啲廂房，都係屬於石鍋先生嘅。咁右手邊呢，就係頭先入嚟個出口啦。咁左手邊頭先嗰間就係食炸雞嘅。咁而家左手邊呢一間就係食綠茶嘅飲品同埋甜品。
好啦，咁兜咗一個圈之後呢，我哋就去今日食嘢嘅地方啦，就係呢間阿嫲啦。咁佢呢間餐廳呢，其實佢嘅總店呢就叫做好啫。咁喺悉尼嘅市中心呢，都有一間總店嘅。咁個裝修都幾靚幾特別㗎。咁有點心食添噃。咁佢最出名就係呢個叉燒啦。咁坐低咗之後呢，店員就俾啲水我哋啦。咁又即刻睇下個 menu 有咩食先。呢間餐廳呢，就係食一啲新加坡啦、馬來西亞菜咁嘅。咁當然咧喺車士活咧，亦都有啲類似中國食物啦。咁但係個叉燒咧一份咧都唔平嘅，一份要成40幾蚊澳幣，所以咧我哋就試下呢個叉燒飯啦。個叉燒睇個樣咧就真係幾靚啦。咁佢叫呢隻咧就叫做咖啡叉燒。咁隔離有個油飯啦。另外有個辣醬，跟住再有一個湯咁。咁除此之外呢，我哋再叫埋呢個玉子豆腐。咁上面啲青豆呢，下邊呢有啲上湯嘅芡汁，有啲蟹肉啊、蛋白啊咁樣。個叉燒飯呢，同埋呢個玉子豆腐呢，個賣相又真係幾靚啦。個叉燒呢，我試過呢，果然味道係比較特別啊，都幾好味嘅。但係如果係肥翻少少就好啦。咁呢個玉子豆腐都 OK 啦，清清地。咁其實咧，今次咧，除咗想嚟試個叉燒咧，另外試食專員咧就話想試呢個澳洲嘅生蠔煲仔飯。咁就睇下咧呢間餐廳整個煲仔飯咧，就同好上好咧，另外喺 Westfield 商場嗰度咧嗰間煲仔飯有咩分別啦？咁咪即刻瀨啲甜豉油落去先。個飯一嚟咧就聞到好香啦，咁個底咧都有好多飯焦嘅。咁呢個煲仔飯都唔平噶，都要成40幾蚊澳幣。咁就有6隻蠔嘅，咁另外啲臘腸啊咁樣啦，飯焦啊咁啦。咁總括嚟講咧，呢個煲仔飯味道都唔錯，但係比較油膩啲啦。大家可以睇到個煲底啦。咁另外咧最出名咧就係呢個烤鴨啦，咁但係我哋今次咧就唔試啦。咁今日咧都食得幾貴㗎，呢一餐就食咗澳幣118蚊。咁總括嚟講咧，今日嚟到呢間阿嫲或者叫阿摩咧，咁我覺得嗰啲食物味道咧都唔錯嘅。咁環境當然一流啦，手機打卡咧嗰啲食物賣相梗係 very good 啦。咁但係價錢咧就真係略貴啦。咁我喺 Instagram 都出咗一段 post 嘅，咁有網友咧就話呢間餐廳咧又貴又唔係咁好食，